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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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 D L D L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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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自己都嗨咗先啦。嗱，今集咧就要同大家咧分享真正嘅 LD 啊，究竟 LD 成點樣樣咧？就真係唔好錯過啊！今集咧花生指數極高，係啦，你要對香港嘅玄學家啊，即係有所認識嘅，你會睇得越過癮啊！歡迎大家收睇焦點視頻，我嘅時段社長慳運密碼。嗱，喺節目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一問大家，係啦，對於專業人士有啲咩要求？除咗技術好之外，服務啦，係咪？最重要就係道德操守。嗱，咩叫道德操守咧？例如一個醫生，如果佢將病人嘅資料私隱，包括佢嘅病歷啦、住址啦、姓名啦，咁樣對外公開喺個 Facebook 度公開，咁你點樣睇呢個醫生咧？你覺得呢個醫生仲值唔值得幫襯咧？係啦，病人應該點樣維護佢嘅權益嘅？嗱，換個角度，警察警察固之然係紀律部隊啦，佢亦都係專業人士。如果一個警察將證人嘅身份公開，佢個樣啦，佢嘅相啊，佢嘅名啊，佢嘅住址公開，咁又會點咧？又或者銀行經理將旗下嘅客戶嘅錢嘅銀碼嘅身家公開，佢個客戶叫咩名公開，放上 Facebook， 咁呢個銀行客戶經理將會受到咩嘅對待好咧？社會大眾對於頭先會透露病人、客戶、證人私隱嘅警察、醫生、銀行經理個定位係點咧？好啦，假如一個算命師傅將客人嘅八字喺 Facebook 度公開，我哋對於呢個師傅嘅評價又應該係點咧 ？OK， 唔阻大家時間，我哋而家去片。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鍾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大家好啊，咁首先咧，可能即係觀眾咧對我認識唔係好深啦。咁我叫劉東林啦，咁綽號咧就行運社長。咁社長點解會叫社長咧？其實喺香港咧，媒體嘅最高負責人咧都會叫社長嘅，例如乜乜日報社長啦咁樣樣。咁點解我叫社長咧？因為我嘅本業咧係做媒體嘅，我有幾本財經雜誌啦，亦都有自己嘅財經網台啦，咁我亦都會教人哋點樣去炒股啊，點樣去投資啊、財商啊咁樣樣啦。咁我亦都會參與 IPO 啦，係啦，一啲媒體公關嘅活動啦。例如我最近就幫咗一班年輕嘅企業家 GP49嘅炒旺香港活動啦，咁我又出錢又出力啦，係啦，咁仲有其他嘅業務嘅，咁即係成日講都係呢啲啦。咁玄學咧，畢竟咧都係我嘅興趣嚟啫。咁我其實唔係一個真真正正嘅玄學家，但係咧就早年咧好多身邊嘅兄弟咧都會揾我算命啊、睇風水。
咁我身邊嘅多數都係老闆啊，好似上市公司主席啊、立法局議員啦、醫生、律師啊呢啲專業人士，咁佢哋通常咧都會即係俾翻啲紅包我啦，咁直至到2022年咧，我先正式咧就對外咧就開放呢個算命嘅服務嘅。咁我亦都冇任何嘅專業資格嘅，我又唔係經紀，更加唔會賣咩保險咁樣嘅，咁大家清唔清楚先？反而咧好多經紀咧想同我合作，係啦，咁我亦都唔印卡片嘅，老闆就少印卡片嘅，咁大家知道我啲資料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呢一集啦。咁頭先我講咁多嘢啦。咁大家都會睇到呢個嚴正聲明啦，咁我都不厭其煩讀一次。咁呢個嚴正聲明咧，就喺2023年咧12月31號咧就作出嘅，係啦。咁我都熟習下呢個，係啦，圈一圈先。咁本社長咧就為 Sky Finance 嘅負責人之一啦。Sky Finance 咧就係天賦財經台咁而家咧就係一個金融嘅集團嚟嘅。咁我哋有自己嘅基金啦，係啦，咁對外開放嘅，可以投資嘅咁我係負責人之一啦。咁特別喺呢個節目嘅統籌同埋製作上咧就有話語權。咁事緣啦，一位叫做即係大家知道邊個噶啦葉師傅德行有缺啊。咁咧喺網上公開本人嘅八字同埋對話私隱，誣陷捏造對話事實，亦查證咧葉師傅咧確實咧有攻擊術數界其他師傅嘅劣跡，並且咧就自鳴得意，以此為樂嘅言行。咁咧無論專業同埋私德咧俱無。咁呢個嚴正聲明，我喺自己嘅個人專業啦，同埋 Facebook 嘅一個自己嘅戶口咧都作出咗啊。我讀埋落去先。因此咧，本台即係 Sky Finance 咧，將永不錄用及合作。以後咧，呢位師傅咧在外嘅任何行為咧，皆與本台無關。本社長咧對於咧曾經付費俾呢位葉師傅咧去批八字，卻反而咧被呢位師傅咧就誣衊，表示極度遺憾咁咧亦將咧保留咧法律嘅追究權利。好啦。呢個就係暫時呢件事嘅結果。咁事發係點嘅咧？就話說咧，喺今年我 check 一 check 係幾號先11月17號2023年嘅11月17號。咁我有一位朋友啦，咁佢咧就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我，咁佢就話咧。呢一個師傅咧就話識我，咁咧呢位朋友咧佢就幫我平反，就俾佢鬧，咁咧佢就話咧人哋咧有人哋嘅做，你咧點解要咁樣冇口德咧咁樣？咁究竟呢個師傅咧講咗啲乜嘢咧？咁呢個師傅咧。佢喺佢自己嘅群組佢自己嘅群組裏邊，佢自己群組裏邊嘅，咁亦佢個群組裏邊咧有好多第三者嘅喎譬如呢啲呢啲咁樣都係好多人喺度啦，我唔知有幾多人啦。咁呢個係小弟啦。咁當日咧，其實我喺2023年咧嘅11月28號咧有一個講座。就係講呢個紫微斗數同埋八字嘅。咁呢個講座咧，其實我係應一間術數公司，佢好賞識我，邀請我合作。話社長，你講咁多，以前講咁多投資嘢，不如你咁中意術數啊，你都幾準啦，不如你同我合作啦咁樣樣。咁呢間術數公司咧喺內地經營嘅，咁用呢個企業同埋呢個現代化去管理。咁嗰位師傅咧，據講咧就係2022年交稅咧都交咗5000萬人民幣。咁我自己
本人對於內地去經營術數，同埋我哋而家師傅去經營術數，無論係個人操守咧，或者嗰個格局咧，都係好唔同啦嚇。咁我就欣然同佢合作。咁啊唔知點解咧，呢位仁兄咧就喺佢自己嘅網頁嗰度咧，就竟然就講咗呢句騙子出現了啊，或者我用呢個畫筆啦咁會清楚啲啦騙子又出現了咁樣啦。咁我就問過啲法律界嘅專業人士，咁誹謗嘅定義咧就係咁樣噶啦即係喺第三者面前去咁樣去話我啦話我係騙子喎咁樣。咁當其時咧我就百思不得其解啦，我又冇得罪佢即係講到底可能都係有一面之緣啦，認識過啦，但係之後就冇來往。咁我又唔知點解即係佢要咁做啦。咁當其時我都冇理到呢件事嘅。好啦，咁呢一日咧就係2023年11月17號。好啦，咁咧就喺12月30號定29號臨近大除夕嘅時候咧，咁咧有個我叫佢做呢個X 君啦X 君啦，即係費事噏佢個名，等佢出名啊。咁但係好多人咧都知呢個人咧係麻煩嘅，係啦。咁佢無端端咧就講李恩師，即係我嘅恩師啦，因為我都係喺嗰個 Messenger cap 出嚟嘅啫。李恩師輸棋子輸到撲街，跟住話我股票牌咧竟被釘牌咁可能佢打錯字啦，牌警唔知點解恭喜晒，恭喜你股票牌照被釘牌，祝你年年有今日，歲歲有今朝，扮睇唔到而家我踩你場，唔敢回應咁呢個人咁我就駁咗佢啦，即係我冇理佢嘅。咁另一張圖咧，佢繼續 send 啦咁又係呢個人啦大家認住佢啦，認住佢啦。咁佢send 咗呢幅圖出嚟啦，係啦。咁大家眼熟嘅，咁估到佢講緊邊位師傅啦。咁呢一位師傅咧就知道我會錄呢一集嘅，錄呢一集焦點視頻嘅。咁就喺個電話喺個 WhatsApp 裏邊咧，千叮萬囑叫我唔好開佢個名。佢話佢已經好多是非啦，佢唔想再惹麻煩，係啦，咁樣講啦咁我亦都應承佢咧，我話我唔會開你名，你英文名我都唔會開包括英文嘅拼音都會唔開。咩叫英文拼音咧？如果啲英文名叫 Edward， 我係唔可以講愛德華嘅咁樣啦。咁我就姑且咧就叫佢做咧 A 師傅啦咁以我所知咧，咁A 師傅咧就同呢個 S 君咧就曾經係嗰個師徒關係啦。咁但係本人咧就絕對唔識呢條友嘅，係啦，我都唔明咧點解佢會釘上我嘅。咁我知道咧都係A 師傅咧千叮萬囑叫我唔好講佢，咁所以我盡量唔講咁應承咗你㗎啦，冇開你名啲樣嗰啲遮晒㗎啦。好啦，下一頁咪俾佢屌。咁我都知道咧，頭先 S 君咧同埋嗰個葉師傅咧係呢個即係兩師徒啦因為X 君咧就我數就已經拜咗4個師傅啦。咁同 A 師傅咧就唔係好啱啦跟住又拜其他師傅嘅，咁最後都係即係冇，即係佢成日搞事啊嘛，咁俾人踢出師門啦。咁今次咧無啦啦咧佢又瞞住咗葉師傅，就向我 send 頭先嗰2個短信啦，即係呢個啦，無端端呢啲嘢啦咁啦係嘛。咁咧我於是乎咧我就喺12月30號
即係2023年12月30號咧，就出咗篇文啦。咁啊，大概咧就話仲有2日唔夠就2024年，本社長咧就有件有趣嘅經歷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話說近日啦，有人不斷send信息，好似好關心我。本身咧就唔知係邊位，經了解之後咧，原來係葉沛峰師傅嘅徒弟。本社長咧一向喜歡結識不同師傅，在2020年經朋友介紹一陣間我會講下我識葉師傅嘅經過介紹咧就亦都曾經付費揾過葉師傅批過名，亦曾經咧邀請咧葉師傅咧上去我 Sky Finance 拍過一輯節目《財女心經》。記住啦，我係財經網台 Sky Finance 嘅負責人呢個係我其中一個老闆嘅身份啦至於批命準唔準咧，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咧有啲激動不過咧曾經批我咧，我2020年揾佢算命噶嘛，佢就批我下一年嘅流年啦。通常咁啊嘛，我今年揾你去批流年，就係講緊下一年啦我2020年揾佢批命，咁咧佢就話我2021年咧離婚，咁咧其實就冇發生過嘅。咁咧搞到我咧開心咗成年，因為咧我喺度幻想緊咧有啲咩新女咧埋我身，條女有幾正，身材有幾好咧先至會令我離婚啦，咁樣即係講笑咁啦。呢啲事咧其實就好平常批命嘅嘢咧又點會一定準啦？就算天文台都測唔到500年一遇嘅天災係咪？所以咧我本身咧就冇上心嘅。有時同朋友分享下自己找不同師傅批命嘅經驗都係好隨意，或者可能就係咁啦。葉師傅咧就覺得我周圍唱佢啦。點解我會有呢一句咧？我一陣間我會解釋。跟住咧就話我係騙子啦。咁我都再就係呢句啦即係騙子又出現了騙子又出現了講緊呢樣嘢去翻嗰個貼啦。咁個貼紙咧就未完嘅喎。跟住我再講啦，就話客人付費算命，因為嗰刻我係客嚟噶嘛。我2022年咧先至開放即係拍焦點視頻拍得好過癮啦，就開放呢個算命服務啦。半個師傅啦我從來都唔敢認我係全職嘅算命人嚟嘅我係金融佬嚟嘅啫，有啲激動。客人俾錢去算命，同朋友反饋一下咧，事實咧都叫做唱。即係一個客人咧去食完一間餐廳覺得啲菜唔好食，唔可以同朋友分享咩？是但啦，本社長做人一向隨意，呢啲雞毛蒜皮嘅嘢咧，從來咧都唔會上心。但係咧搞到要揾啲徒弟嚟我度搞事咧，又真係幾得意嘅。Well 喺股票投資領域本社長材料有限，只能擔當金主同老闆一職，真係嘅如果我識嘢咧，我就做 CEO 啦，揾10萬8萬一個月啦。咁我唔識啊嘛，咁我咪唯有做老闆咯。做經紀咁辛苦，咁我唔識啊嘛，咪唯有拜託有經紀牌照嘅兄弟幫我去做嘢咯。如果或者啲 fund manager 咯，係嘛，account manager 咯，有需要股票暢旺嘅時候，3萬幾點嘅時候，咁有一啲嘢係需要有牌嘅人去做噶嘛，咁我就拜託佢哋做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存在釘唔釘牌嘅問題嘅繼續咯。於是乎咧，葉師傅咧就喺佢個 Facebook 度咧嘅專頁咧咁佢仲 at 埋其他人嘅喎，好搞嘢嘅喎。佢就at 埋佢啲徒弟咁樣樣喎。我唔知佢啲徒弟有咩感受咧。有個師傅咁樣樣嘅喎。佢又講咗一堆嘢啦，咁我就唔讀佢嗰啲嘢啦咁但係問題咧就出現啦，佢就將我個八字咧公開咗出嚟喎，係咪用呢個畫筆好啲咧？
將我個八字咧公開咗出嚟喎。咁當然佢冇寫話下邊嗰個八字咧就係我啦，係嘛？咁但係都咩料啊？我揾你算命我俾錢你嘅喎，嗰刻我嘅身份咧就係客人啊嘛，點可以因為一啲誤會、一言不合，你可以將我八字公開嘅咧？係啦，正如我呢一集開始嗰幾條問題，醫生可唔可以將病人嘅病歷公開啊？警察可唔可以將證人嘅身份公開啊？銀行經理可唔可以將客戶嘅資料公開咧？咁我覺得係好缺德、好不可思議嘅行為嚟嘅。係啦，咁我繼續落去啦。所以我先至有開始嗰個聲明啦嗰個嚴正聲明。咁我繼續落去啦。其實我都唔知嘅，只不過咧有個朋友咧，佢又好好心啦，又 cap 咗啲圖 send 俾我啦。佢又話喐下都公開客人嘅八字，呢啲咧真係 PK 係啦。咁錄咗啲口信俾我啦。咁我都好多謝佢啊，鳴謝佢。好啦，下一頁啦。S 君咧又出現咯。佢咧好得意，佢出幅圖咧就影咗我啲資料啦，我個 post 啦。呢個 post 咧即係呢一部分嘅 post 啦，呢一部分咧其實就係我呢幾頁嚟嘅啫。即係呢幾頁嚟嘅啫。大家OK 我明我，即係呢幾頁嚟嘅啫。S 君咧就話仆直社長即係講緊我啦，神棍庸師，誤人子弟，禍害股民咁啦，呢啲已被證監會除牌。咁我從來都唔係經紀，我亦都唔受呢個證監會咧就管轄嘅。咁我甚至乎咧係小股東權益會嘅負責人。係啦，我喺2018年咧曾經咧帶領過幾百個股東咧、小股東咧去圍住證監會咧去請願嘅。成功咧另一間上市公司咧係復牌嘅。即係好多當時上晒頭條嘅。係啦，咁樣咯。所以我就更加唔會俾證監會管到我啦。淪落到賣保險我想話咧，我識好多賣保險咧嘅專業人士做到呢個區域總監咁樣身家咧幾億計嘅。其實賣保險賣得成功一啲都唔差。可惜咧，我真係冇賣保險嘅潛質啦。我又唔係打工嘅，都唔存在，即係冇呢件事啦。其實三安白做啦，好奇怪，踢爆真相，你屈啲嘢落我度又踢爆真相。佢話嗱，記住佢話咧本人咧亦非葉先生嘅徒弟。葉先生我估係指頭先嗰位葉師傅啦。係啦，咁我再用一個熒光筆咧就圈一圈佢啦。佢話本人亦不是葉先生嘅徒弟葉先生嘅徒弟不是葉先生嘅徒弟。好啦，大家記住佢話 S 君話本人亦不是葉先生嘅徒弟。我發現一樣嘢，葉師傅咧喺佢個網頁咧佢話我嘅學生以新藝名正式出山努力咧自有好成果唔講啦。呢個咪就係 S 君咯。呢個咪就係S 君咯。你要紅筆先得。呢個咪就係 S 君咯，即係呢個咯。下一頁啦，即係佢咯，係嘛？咁頭先佢咪話不是葉先生
底。係啊，咁啊自打嘴巴啦，係啦，咁啊即係有少少精神分裂嘅呢條友。咁啊唔好理啦，繼續去啦件事。咁啊嗱最過癮喎，精彩啦！咁啊佢再回應我喎，阿葉師傅咧再回應我啦。咁我用呢個熒光筆先。咁啊佢係講咗件事啊，係啦，佢話老實說。興趣班嘅學生入面打架犯事都與導師有關嗎？即係其實同緊阿 S 君咧就割席啦。佢話況且咧，現在玄學界咧一個學生會跟隨好多師傅，所以咧以後有什麼事咧，各位直接咧就揾我嘅學生商議吧。柯南在此嚴正聲明咁樣樣啦。此位仁兄即係講啦，佢話我私下咧就向佢咧就提出購買六壬神課與七正四餘嘅錄音筆記，或是單對單咧教授佢啦，即係講緊我啦，咁啊被佢拒絕。咁咧話我咧就坦白承認自己咧完全唔識算命。咁我相信有認識我揾過我算命嘅你哋啦，都知道我個功力去到邊度啊。咁啊，只係財源緊絀咧，而印級片，我從來都唔用級片嘅，係啦。老細邊使用級片？咁啊揾佢合作嘅網台啊，即係可能講緊 Sky Finance 啊。我而家諮詢緊我公司嘅法律團隊咧，係咪可以告佢？咁啊偷取佢嘅十型人格筆記喎。係啦，咁啊，亦為日後現時流行網台電視嘅八字十型基礎理據啊！佢寫嘅筆記，觀眾可以搜尋下柯南咁，我未聽過我唔知啊。即係其實八字十型人格咁，個個都識㗎啦，有乜咁特別？咁啊呢度咧先至好好笑啊！佢話曾經游說佢合作股票預測，但認識柯南嘅人咧都知道。佢係從來唔作股市或投資嘅預測嘅，因為你唔識啊嘛，你亦都唔出名，咁點會揾你預測咧？咁啊，亦係抹黑佢反台嘅導火線喎，即係佢話咧同我反台就係個導火線咧，就係我游說佢作股票預測喎。咁大家都知道啦，我係財經雜誌炒股幫嘅社長，亦都係一個財經媒體集團嘅社長老闆之一啦，係啦，咁我要揾人去預測股票，我自己都得啦，咁我同我合作過嘅都有好多著名嘅分析員啦、基金經理啦、上市公司主席啦，我點解揾你去預測股票啊？貪你咩好啊？仲要咧，大家如果係記得嘅話咧，我喺2018年咧。19年咧已經有一個好受歡迎嘅財經結合呢個玄學風水嘅節目嘅，叫做原來財經啊，係啦，原來財經。咁大家咧喺 Google 咧打我個名啦，劉東林啦，打原來財經咧咁喺 YouTube 度咧都會揾到好多片嘅咁當其時咧，我就同一個師傅合作啦嗰個師傅亦都好出名啦咁我已經揾咗個師傅啦，咁我揾你嚟做乜嘢啊？啱唔啱啊？咁反駁晒佢呢4點啦。咁我自己本人咧就認為咧，我同佢交惡嘅原因咧，係啦。咁唔講我真正交惡原因。咁佢話我回應翻第一、第二啦向佢買咩大陸任嗰啲咁嘅嘢。OK，咁我 cap 翻當日嘅 cap 圖出嚟咯。咁佢話我揾大錢，咁我就話好啊，到時請你唱 K 啊。咁佢話好啦咁呢句嘢咧就精彩啦。
佢話希望遲下啲節目有機會合作，係啦，好似你 sell 我喎，係咪啊？啊，老兄，是你向我銷售你自己嗎？對吧？啊？你在 sell 我係咪啊？咁我禮貌就俾個咁嘅你啦，你向我敬禮啦，係咪先？呢啲好普通啊！呢句説話，希望遲下啲節目有機會合作。OK，咁我又問佢嗰啲七正四餘點解啦？咁佢話我財咩啊？田財電玩有田產呢啲都啱嘅嚇，我係真係有田產嘅，我亦都真係揾到錢嘅。咁佢話我窮啊，咩印卡片即係自打嘴巴啦，你都算到我有田產同埋揾到錢啦，係嘛？水日會合啊，容易遇上大老闆幫手，我身邊嗰啲全部老闆嚟嘅喂，揾個打工揾3-4萬人工一個月嘅都難喎，即係唔係話串。好啦，咁佢會有繼續 sell 我啦，到我開呢個七正天星班就通知你吧，咁我梗係話好啦，咁我就撩佢講第二啲嘢啦，咁咧佢繼續 sell 緊佢啲時間嗰啲嘢，咁我都好禮貌嚇，我星期1、3、5晚啊最得閒咁樣啦嚇，咁啊重點嚟啦，了解下你啲班先，喂，禮貌咋嚇，即係唔好玩啦，禮貌回應社交禮儀我都識嘅，咁我當然啦，我都見到佢咧，嗱老實講，我就會同佢講話，我咩都唔識嘅，我玩嘅啫。咁大家都知道我係好中意考啲師傅牌嘅，咁啊話就話考牌，咁亦都係喺佢哋身上學嘢啦。咁啊知道邊個得邊個唔得啦，同埋揾到一啲命理上嘅謬誤啦。但係唔好忘記喎，我係俾足錢嘅，有時會俾 tips 嘅，除非我揾你算命嘅時候咁我同你講我乜都唔識嘅我梗會話識少少啊。咁我直情話唔識，咁佢真係當我唔識啦咁我成個算命流程咧都知道佢嘅水平係點㗎啦好啦，繼續。但係佢嘅人格係有問題，咁佢就算我離婚啦，咁冇嚟到嘅。佢算我2021年離婚冇嚟到，咁我就喺2022年回過去啦。佢之前嗰句咧，即係喺2021年4月29號之前咧，照玩下先啦。有時分離未必係壞事，咁我回翻去冇撚離婚，白高興了1年咁OK。咁呢度過癮嘅呢度，咁我唔知究竟佢姓葉嗰個同埋 S 君咩關係啦但係有啲好得好笑嘅。咁有個朋友啦就 send 啲嘢俾我啦，社長你好，早年一直有留意你股票分析文章，近年多看你玄學片，即係講緊焦點視頻而家焦點視頻咧嘅 camman 啲員工咧聽到我講呢個故事咧都咬牙切齒感覺到好氣憤兄弟定啲嚟拍埋呢個節目先。佢話咧近呢個講翻呢篇嘢，近排嘅事咧就令你煩擾啦，我係知道內情嘅。咁佢就話事緣咧S 君咧小時候咧交通意外令頭部受創，咁咧造成咧一定程度嘅情緒及性格缺陷，加上呢個好撚好笑加上長年貧困同埋沒有女伴，早已咧申領咧成為白級人士，係啦。咁咧葉師傅咧可能咧就係想研究呢個精神病患者嘅八字，先至與佢為伍。或者咧兩個本身都係院友，即係咧睇幾多次咧都幾好笑。社長你又身份有地位，就唔好同佢哋計較，始終佢哋先天有含，難得再培訓，求其算命有一技之長都可以揾食。
你就高抬貴手俾條路人行下啦。咁我都笑撚到撲街啊！咁撚搞笑，可唔可以截頭去 Facebook 分享啊？嗰個得饒人處且饒人啦。咁啊，記住咧要 cut 佢個名啊，cut 咗你名啦嚇，cut 咗你名係啦。保護告密者梗係啦，告密者都要保護啊。點解我即係病人嘅履歷可以隨便公開咧？屌，原來我自己認真咗。OK，咁啊再睇啦。咁咧，其實咧，葉師傅咧，佢本身咧都好中意挑機嘅嚇。咁佢又藉口去考察下咩有晒地址嘅啦。咁咧，其實呢一個地址咧就係另一個師傅叫做又開咗啊。睇下先。另一個算命師傅咧叫鐵心丹尼啊，大家去不妨揾多啲佢啦嚇。佢個地址喺萬年，係咪呢個啊？係啦。咁咧好奇怪，有時我都唔係好明啲人咧係諗啲乜嘢。咁帶阿 S 君啦，呢個 S 君啦，咁呢個師傅啦呢個師傅啦，一陣間我會開佢兩個八字出嚟嘅。咁去人哋度踩場喎，好奇怪啊！真係話人哋窮咁樣咁得意。咁仲過癮啲咧，就係咁呢句又好得意啦佢話有啲行家又窮到咧200蚊塊白板咧都冇錢換，刷得咁辛苦都係幾百蚊。現時我公司咧用強化白玻璃白板大約3000蚊，哇，好撚高貴喎，真係買唔起啊3000。所以咧開業成本咧係新人需要考慮嘅重點。玄學師傅咧平均8000人工，係咩？哇！我當年未正式執業喎，一封利是都10萬蚊人仔我唔知喎真係。OK 笑鳩人哋用白板啦嚇。個白板就係咁嘅係啦。咁頭先嗰位師傅啦，鐵心丹尼啦，我用翻畫筆啦鐵心丹尼。OK， 鐵心丹尼。話鳩人哋呢塊板啦笑人哋即係呢啲咯，即係本身都係中意攻擊人嘅呢個師傅係啦。我唔明佢嘅心態。所以咧，即係有條友告密咧，院友即係院友可能都係真嘅喎，即係否則咧就即係解釋唔到。成件事咧就有幾幅圖漏咗，係真係有幾幅圖漏咗，我都嬲嬲地。咁我喺度講翻啦。事緣咧就係頭先我講過，就係2020年啦某日啦，我個朋友咧，即係公司嘅同事咧，就介紹咗葉師傅我識嘅，因為嗰日咧佢係邀請咧葉師傅咧上嚟我嗰度咧就做節目嘅當時個節目咧叫做才女心經啲圖我俾晒阿 Mac 嘅唔知點解到我而家錄嘅時候咧就少撚咗幾幅，不過唔緊要啦，我口講佢上嚟錄節目咁樣OK 啦，同佢打個招呼啦。我見到佢西裝骨骨又幾斯文咁樣，我就好欣賞啲後生仔過去同佢打下招呼啦，順便約佢算命啦，係嘛？你要知道個師傅有冇料係嘛？最好咧就即係直接約佢算命啦，咁解啫喺席間裏邊咧，阿師傅佢啲嘢準唔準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好明顯咧，佢批我2021年咧離婚咧就唔係嘅，就唔係呢個事實嚟嘅。
咁我都冇嘢嘅。咁我後尾咧，我就將呢樣嘢咧，嗱，真係燈火發誓啊！我就向兩個人透露過嘅啫。一個咧就係 A 師傅，係啦。咁 A 師傅唔係多口嘅人嘅，佢聽完就算噶啦。我只不過當其時就問佢：喂 A 師傅嚇，你嘅同門啊，咁啊話我2021年離婚喎，我就唔覺得會啦。你覺得咧係點會離婚啦？咁樣咁我啊咁啊，結果冇嚟到啦，係嘛？咁我亦都話咗俾當日介紹阿葉師傅俾我認識嗰位女士聽，我就話：喂，上次呢位師傅佢話我2021年離婚喎，結果冇嚟到喎，咁樣。咁啊，我就細估唔到咧呢位女士嗱，其實呢位女士咧都係一個專業人士嚟嘅，佢係湊啲莊家嘅，係啊，即係服侍啲莊家嘅，用佢嘅專業知識去服侍啲莊家嘅，咁啊，亦都百萬年薪嘅，啊，亦都有晒所有金融牌照嘅，咁啊，佢又多口又話翻俾阿葉師傅聽啦，喂，阿社長話你唔準喎，佢冇離婚喎，咁樣可能就係呢句咧，就令到阿葉師傅咧好唔高興。因為後尾咧，呢位女士咧就話翻俾我聽，佢話咗俾阿葉師傅聽，跟住葉師傅聽完之後咧就話：社長唔掂啊，社長仆硬街啊，社長真係冇運行啊。咁啊，同埋咧就否認咧就冇預測過我冇離婚咁樣樣咯。咁頭先大家都睇到啲對話㗎啦嚇，咁啊。冇離婚，白高興你一年玩下先啦。有時分離未必係壞事咁樣，咁啊有晒啲 WhatsApp 截圖啦。咁後尾佢換咗電話咁樣，咁啊有證有據，咁啊嗰一刻開始咧，我就知道阿葉師傅可能唔係好妥我，咁但係冇理由隔3年先搞我啊，係啦，咁啊隔3年先搞我個叫做 S 君啦。咁我 check 到 S 君個師傅係葉師傅啦，咁就係有頭先嗰啲咁嘅對話。咁我最唔滿意咧就係佢公開我八字。咁啊，其實嗰陣時關係好嘅時候咧，咁嗰位女士咁啊話翻俾葉師傅聽，喂，阿社長話你唔準喎，佢冇離婚喎，咁你咪一句就話，哦，冇離婚啊，咪恭喜佢咯，今年唔離，咪出年嚟咯，出年唔嚟咪後年嚟咯，即係冇問題嘅。朋友之間講笑，我咪得啖笑咯。我唔係因為呢樣嘢去追死你啊嘛，更加冇唱你。我真係發誓對2個人講過嘅啫，係啊，或者可能有啲公開場合自己漏個口風啦咁樣，大家都知我係隨意即係講下笑咩，唔即係話算命啲100%準咩嚇？即係同埋婚姻啊，不嬲都好難算嘅。因為八字咧係古代嘅學問嚟嘅，喺古代嚟講咧，名門正娶啦、洞房花燭啦先係結婚噶嘛。咁而家成日都洞房花燭噶啦，嗰時其實離婚結婚呢啲嘢本來就唔係咁易算，所以就係我覺得佢係依樣嘢嬲咗我啦，所以先至喺無啦啦話我係呢個無啦啦話我係騙子啦，係啦，咁好啦，咁講到呢度啦，其實呢個係可以告得入㗎嚇，呢個係誹謗嚟㗎，咁我會保留呢張截圖啦。咁好啦，你開我八字啦，咁我亦都係討論翻你嘅八字，不過咧我話好好嘅，你開晒我8個字出嚟係嘛？睇下先。開晒我8個字出嚟 ，OK， 我開你5個字啫。好啦，咁呢一 part 講到呢度，下一 part 千祈唔好錯過。哇！噔噔噔噔，好啦。唔覺意揩到塊板添，不過唔緊要啦。嗱，係咪我好想知道呢2個人嘅八字咧？嗱，人咧開我個八字出嚟咧，咁當然咧就唔啱啦，咁唔可以話，阿社長我同你玩啫，有一集你都將自己個八字公開咁滯啦，都攞出嚟講啦，咁你都玩得咯，咁我咪公開你個八字咯。
嗱，咁啊講唔通啦。我自己公開我嘅八字咧，就係我嘅事啊嘛。你公開我個八字咧就唔得啊嘛。你知我八字，你估我唔知你哋八字咩？嗱，觀眾真係好奇怪啊！各位師傅嗱，收徒弟咧真係要認住呢啲咁嘅結構，好中意搞人嘅嚇。咁啊搞人咧，通常咧就會搞邊啲咧？搞翻自己嘅師傅嚇。咁啊覺得個師傅都冇後果咯，係嘛？搞自己嘅師傅冇事啊，搞埋啲師兄弟啦都冇嘢，咁啊先去揦出邊嗰啲嘅。咁啊，無論你個行業你係一個術數師傅又好啦，或者你嘅行業咧仲係玩緊呢個師徒制嘅，譬如律師啊咁樣樣啦，啊啲八骨嗰啲醫師啊，啊武術啊功夫啊嗰啲咧，啊教練啊打泰拳啊咩都好啦，有呢個師徒制，有老師嘅學生制啊。如果你係收徒嘅、收僆嘅、收學生嘅嗱，呢一 part 咧真係要記住。咁呢兩位仁兄咧嘅八字咧，竟然咧係好似嘅，同年同月出世，個日元咧都係甲木，係啦。咁咧佢哋都係怒煞嘅或者透煞啦嚇。咁咧同埋咧就係呢個制煞太過啊咁嘅情況嘅。咁啊欣賞下八字先嚇，大家睇睇啦。咁啊〜一模一樣嘅，呢個係老師啦嚇，老師啦。咁我好有道德嘅嚇，你開晒我八字，我開你5個字啫，係啦。天光嗰啲我忍咗佢，咁啊所以有排估嘅嚇。咁啊5嚇好多5噶嘛，係嘛？冇5又得噶嘛，係咪先嚇？跟5又得噶嘛，係嘛？睇我對你幾好係嘛？咁啊個結構就係咁一模一樣嘅。嗱，呢個就係徒弟啦，啊5未日元甲，咁啊我個日支我遮咗佢啦，算係咁啦。咁啊一個係丙寅時，一個係癸酉時。大家係咪戚戚清奇啊？戚戚清奇嘅 ，OK。咁啊嗱，好明顯啦。咁啊係咪甲天光啦？大家都未月出世啦，未月出世係嘛？咁啊，會唔會財氣通門戶啊？財氣通門戶，不過咧火燒門戶先啦，五未合啊嘛，好重嘅火喺度啊，呢個未土咧，咁啊雖然都係甲嘅財，咁但係燒着咗，咁啊望落去。都可以好肯定話俾大家聽，兩個八字都係怒煞嘅。怒煞咧，中意話事啦，中意出風頭啦，中意做大佬啦。咁問題就係你個甲木咧有冇力去任得起財官先？任唔起財官咧，就搞唔掂個煞噶咯喎。咁啊，好明顯啦，做出一啲咁嘅行為咧，即係都唔係做大事嘅嚇。咁啊，應該搞唔掂個煞。咁啊，財咧嗱，我唔睇小人嘅，唔中意還窮啊，笑人哋用個白膠板啊咁樣，我又唔係呢啲咁嘅人嘅。不過我睇結果啦，以我所知咧，兩個都單身嘅，唔知有冇女朋友添。咁啊，社會地位唔高嘅。最多就係術數師傅啦。咁啊，另外一個我唔知佢做咩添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好中意，以我所知佢已經計埋呢個已經拜咗4個師傅噶啦。咁啊，之前嗰3個咧都反目嘅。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俾佢搞嘅，係啦，又連民皆招啊咁樣啦。咁啊，都係即係頭先都講啦，嗰個師傅咧。千叮萬囑叫我唔好開佢個名，係啦，咁我應承佢嘅，唔開佢個名，不特止，仲要佢英文名都唔講，佢嘅英文名嘅拼音都唔講，即係話如果佢叫 David 嘅，我係唔可以用大衛，得唔得先？如果佢叫Paul，我唔可以話保羅咁樣就係咁啦。咁
佢哋係怒殺嘅，咁啊，亦都係祭殺太過嘅。咁啊，呢個咧就有少少財破印添啦，啊個師傅有少少財破印添啦，即係好道貌岸然啦，好正經啊，好一表人才咁樣樣啦。咁啊，但係你望佢個相，其實知咩事啦，我唔多講啦。咁啊，暗地裏咧會搞人嘅，會搞其他師傅嘅嚇。咁啊，亦都我喺揾佢算命嘅過程裏邊咧，佢都有數落同門啦，有數落自己嘅師傅啦嚇。咁佢個徒弟咧個八字咧係同佢好似嘅嚇，即係天干，即係兩條柱啊，年柱月柱一樣嘅。當然嗰兩個天干我引咗佢啦。咁大家都係甲木啦，係嘛？咁啊都係呢個都係入唔到財官嘅。咁啊入唔到財官咧，官嚟計，除咗社會地位啦，即係同埋你做嘢會唔會係啲爵級啊、大碌柴級啊、director 級啊咁樣樣啦？係咪高薪高職啦？咁啊，以我所知就唔係嘅。咁啊，另外咧，官煞任唔任得財官？官煞咁亦都代表自己個師傅啦，自己個大佬啦。咁啊，佢係專搞師傅嘅，係啦，念街招啊咁樣樣嘅。跟住幾年之後打電話俾人扮冇嘢嘅，咁得意嘅。咁啊，大家認住呢一啲格局嘅八字啦，十天干嚟計咧，始終都係甲木咧就為十天干之首。咁啊，甲木咧係不甘人下嘅，喺一定嘅條件達成之下咧，佢就會茁壯成長，係啦。咁當然身旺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大樹好遮陰，好識得照顧人，唔甘於人下，自己咧努力向上。咁啊，但係咧，如果入唔到財官咧，就麻煩好多啦。特別係呢啲祭殺太過嘅格局啦，記住佢係怒殺嘅咁即係個殺喺邊度咧？自己諗OK。咁下邊咧就有好多火嘅咁我都唔講啦。咁佢哋咧就2017年咧就行呢個丙戌大運係啦。咁呢個已經壬午戌啦咁本身又有午未啦呢個有午未啦，又有壬午嘅半火局啦，係啦。咁一嘢燒個煞咧就祭殺太過。咁佢自己唔知識唔識得算自己條命啦。到2025、2026、2027咁至午未，咁唔知佢哋會點啦。好啦，咁呢一集咧花生指數直衝雲頂衝九霄又教到大家咧食碗面反碗底專咧搞師傅嘅希師就肯定噶啦，滅祖就唔知啦。不過就好似恭喜發財咁恭喜嘅自然發財啦。咁希師就滅祖。咁條題咧就即係一對咁樣就相輔相成押韻嘅啫希師滅祖兩師徒就八字如倒模真係好奇怪喎。即係佢哋開我八字出嚟啦開我八字出嚟啦。咁你估我唔知你哋八字咩咁咪大家研究下咯咁我亦都知你哋條水喺邊度嚟嘅呢一個人嘅師傅咧就 like 咗我個 page 嘅咁大家想知即係我哋嗰個瓜葛嗰個結怨嗰種即係文字寫來寫去嗰樣嘢咧，喺我嗰個 Facebook 度咧都會睇得好清楚。咁佢個師傅咧都 like 我嗰個專頁嘅，即係嗰個 post 嘅。咁證明咧佢自己個師傅咧都睇唔過眼啦咁嗱呢一集咧，如果你係花生友咧，即係話你淨係對術數有興趣嘅，你唔知香港嘅術數界係點嘅，可能你唔知我講乜嘢，淨係喺個學理度咧睇得過癮啦，同埋頭先嗰啲片啦嗰啲圖啦睇得過癮如果你係本身係一個玄學師傅嘅，或者你係識得我所講嘅人嘅，你就會睇得好有味道啦，係啦。咁呢一集咧係值得咧
永遠存在。係啦，咁啊，多謝各位收睇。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鍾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